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yo， 今日同大家講翻一個好消息，喺我哋中山東區總部旗杆新城咧，就推出咗一個新項目。呢、個項目講緊40萬就可以買到一個地鐵上蓋嘅物業，就係我哋嘅中山108。呢個項目佢係有住宅啦、大平層啦，同埋公寓生下一圍一體嘅一個樓盤嚟嘅。商業方面，佢自帶就有一個120萬方嘅綜合商業體，平時住呢度啦。要買嘢完全可以滿足到你所有嘅衣食住行啦。咁交通方面咧，過一條馬路就喺樓盤隔離咧，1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地鐵站，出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東區呢個地方周邊嘅樓盤咧，其實均價而家都係15000至18000之間嘅，但係呢度咧10000蚊就可以上到車，所以唔理你係自住或者係投資咧，佢都係你一個不錯嘅選擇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帶大家去睇一睇佢嘅示範單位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就到咗我哋62平方嘅呢個單位啦。咁一入嚟見到佢大門用嘅都係呢隻密碼智能鎖嘅。咁右手邊會預留翻一個鞋櫃位俾你嘅，到時你可以按照你自己中意去設計翻呢個位啦。咁左手邊就係佢嘅公廁啦，呢邊全部配齊晒俾你嘅，見到嘅就係膠標。咁過到嚟，首先見到咧係佢嘅一個飯台位啦。飯台位你見到一個長台，你平時坐5到6個人就完全夠用嘅。咁左手邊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廚房啦。廚房係開放式嘅廚房，呢啲見到嘅都係膠標，啲櫃全部都係幫你整翻好晒嘅，你到時直接用就得噶啦。特別係佢配埋呢個電磁爐俾你，呢個電磁爐同普通嘅電磁爐唔一樣嘅喎。佢呢個電磁爐匹着嘅咧，佢呢裏邊咧係會生翻嗰個山，即係明火啊！你平時用火可以炒到餸嘅，因為正常嚟講公寓佢係唔可以用明火噶嘛，只可以用呢隻電磁爐，所以佢呢個係好特別嘅。咁右手邊咧就係佢嘅一個陽台啦，陽台隔離呢度都會配埋呢個窗俾你㗎，好好用㗎。咁你呢度通風會更加好，因為畢竟係開放式嘛，你炒餸啲油煙咧就會出得會好好多咯。咁過嚟呢邊就係佢嘅一個大廳啦，大廳咧係一個橫廳嘅設計嚟嘅，直接可以望到我哋嘅花園嘅風景係非常之靚嘅。佢嘅城高咧係4.5米嘅城高，所以你平時坐喺度咧都唔會感覺到好壓抑嘅，係完全非常之闊綽嘅。樓下呢度咧係第一間房啦，咁第一間房呢間房就睇翻你個人中意啦。呢度嘅設計你可以整翻一個工作室，或者你平時茶室啊，沖下茶飲啊，呢個位都好舒服嘅。咁我哋而家睇翻2樓嚇。咁2樓咧就2間房嘅。首先睇翻呢邊係客房，客房嘅空間都完全夠大，好市正嘅，擺翻張床完全都夠用。咁睇翻呢邊就係佢嘅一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係帶埋套廁嘅喎，呢邊係佢嘅套廁，膠標都係一套配齊晒俾你嘅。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床位啦。呢張床擺嘅咧就係一張1.5米嘅床，其實你要擺張1.8米咧，我完全都夠用。咁可能隔離咧你就擺翻個細少少嘅床頭櫃都可以用到嘅。咁呢個就係佢62方嘅一個3房2衛一個單位啦。咁呢套單位嘅話，睇翻樓層價錢嘅話，都係喺60萬至70萬之間就可以上車㗎啦。呢一套咧就係我哋42平方嘅單位啦。咁左手邊咧就係佢一個飯台位啦，圓台一個設計嘅。咁右手邊就係佢乾濕分離嗰個洗手間，你可以睇翻，都係膠標嘅。咁過到嚟呢度嘅城高係4.5米嘅一個城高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前邊咧就係佢嘅一個梳化位，其實呢張梳化就整得好大嘅，你都可以見到有翻走廊位嘅。其實呢張梳化個人建議你可以整翻細少少，更加之實用嘅。咁右手邊呢度咧，佢呢度都會預留翻一個儲物位俾你嘅，你可以自己整翻個櫃啦，裏邊又可以放翻好多你嘅呢啲雜物啦，係咪？咁過嚟呢邊呢個位咧就係佢嘅一個廚房位，都係開放式嘅。咁你見到嘅都係膠標，佢嘅一個櫃啊，一樣都係做好，直接可以用嘅。冰箱位、電磁爐都係送埋嘅。呢度係佢贈送嘅一個飄窗位。呢度你平時睇你個人中意，你可以做翻一個飲茶嘅地方，因為呢度係對住花園噶嘛，係好舒服嘅。或者你唔想咁樣用，你都可以攞嚟晾衫啊，或者點都可以。呢一套最特別嘅地方，我覺得其實42方呢個尺寸啊，係好少可以做到3間房嘅，而且佢第一間房係做到1樓嘅，你可以見到。平時如果屋企有長輩唔想爬樓梯，咁住喺1樓咪好舒服咯，係咪？咁可以睇翻我哋2樓。咁2樓咧，呢度係第一間房啦。咁呢間房其實我覺得好多元化嘅，我可以建議咧，好多人都會咁樣去用啦，即係呢度做翻一個休息區啊。
做翻個投影儀喺對面。咁你坐喺呢度嘅話，平時可以當睇電影咁樣去使用呢間房咯，好舒服。呢度係玻璃噶嘛，如果你想用翻啲房，你都可以直接將佢封埋都 OK。咁呢一邊係佢第二間房啦，第二間房都好闊綽嘅，擺翻個床，再擺翻啲櫃啊，或者係化妝台都完全夠用啦。咁呢一套咧就好非常之抵嘅，40零萬，41、42萬就已經可以上車。睇下呢兩套你中唔中意？中意嘅話你可以聯繫我。好啦，示範單位睇完啦，大家覺得如何呢？其實咧40萬就可以上車買到我哋中山中心位置嘅一個樓盤，其實係非常之唔錯㗎。而且你睇翻佢個一個戶型47方，佢就可以做到已經係1樓都有一間房間。其實咁嘅公寓係好少嘅，傳統一個公寓咧，基本1樓佢都係冇房間噶嘛。咁如果屋企有啲長輩啦，唔願意去爬嗰個2樓嘅時候，其實1樓有間房咧就非常之唔錯嘅。咁你如果係投資租過嚟租嘅人，佢選擇性都會強啲啦，係咪？特別仲有佢72方嘅嗰一個戶型咧，係做到橫廳嘅喎。咁平時坐喺個廳睇風景啊，各方面都會好好多。單計1萬蚊就可以上車我哋中山東區嘅一個核心位置。如果你有興趣，攞起你電話 call 我啦，我哋有專車接送。我係 Kyo，再見。